知帶咗人去邊咯。係咯，我哋睇到地圖九曲70幾彎，大佬。11分鐘，到中門得。呢個係你住箱根夜晚會發生嘅情形。條路幾撚直，哇！啲彎啫，9曲90幾彎啊，大佬！呢個叫咩啊？湖鳩卡，大佬！真係眼都突埋啊，頂到！終於返到嚟屋企。我影下都唔敢影佢，因為呢，我想去專心啲揸車，我都好驚我條命仔。